咁今次咧特別又想講下英鎊對日 yen 啦。咁啊呢個呢個 HSI 唔講住啦，佢唔係咁樣行啦，我唔知佢點行啦。下個禮拜晨光啦，唔講啦呢個。今日講翻日 yen 啦，英鎊對日 yen 啦。依家受制於區域就應該就係現價上面一關，現價下邊一關，呢兩關最大噶啦，俾晒反應你啦，呢兩關都之前呢啲位。咁啊唔使睇啦，直接睇呢個周線圖。周線圖呢度有粒之前都有做過波落去噶啦，波哥你賺唔少啦。咁呢度呢個互換嘅俾晒優質互換啦，一下撞兩下撞，可能事不過三。呢個區域發生咩事呢？佢冇撞翻落嚟，佢慢慢咁樣震上去。咁我睇唔到有啲乜嘢會再衝翻落去嘅，暫時，除非即係過翻呢一粒嘢啦，呢度咁落去啦。暫時我睇上嘅，咁點解咧？發生咩事咧？咁咧喺日線圖咧就有個少少嘅類似呢一個破慣性啦，或者破慣性啦原生動能啦，呢段原生動能啦，靚啦原生動能破慣性優質，呢度係優質禁區啦，咁啊死晒啦，呢堆頂全部死晒啦。佢呢個如果係一個上行震盪嘅話咧，佢應該呢度落翻嚟噶嘛，佢係唔會落翻嚟，佢直接咁樣衝翻上去，就衝翻落嚟，好似一個假突破咁樣。咁但係我又唔會優先即刻話我假突破落翻嚟呢度，我又唔會咁樣睇，我反而要睇呢一段嘅之前嘅呢一個阻力會唔會變咗做支持啦？會有反應俾你呢度啊。咁我哋大圖用4小時啊。大圖用4小時啊，都啱啱個位嚟嘅啫。呢一段點樣食法咧？就係呢一段成段嘅618啦，啱啱好就係之前嘅呢一個阻力嘅位嚟嘅咁穿咗。咁咧呢一度咧，又係可以到翻呢啲位啦。到翻呢啲位，佢又會停俾你啦。即係佢理應就應該喺呢度停一停俾你啦。點都係咪？咁值得關注就係呢粒嘢啦。呢粒嘢如果佢收穿再踩翻落嚟咧，咁我覺得係可以再挑戰翻呢一個頂嘅，即係咁，即係咁挑戰完呢度，咁挑戰呢度啦，即係咁，可能係咁可能係咁最理想就係咁樣嘅。不過咧，呢一個咧，我覺得未必會行出嚟，未必會行到咁樣行法。我覺得有一個仲好，佢嚟多下俾我。咁我覺得咧，如果佢下個禮拜頭咁樣嘅話咧，再上翻嚟呢度機率咧就更大啦，就更加大啦，更加好啊！我意思話呢粒禁區咧，佢有意義啊，咪死晒啦呢度，呢堆都死晒啦，死晒噶啦呢度一定係。我琴晚都有做噶，其實因為我琴晚咧1小時。咁唔應該用睇1小時嘅，不過我見睇下可唔可以偷一偷啦。咁呢度有堆底嘅，呢度又一嘢咁樣撳咗落去啦，洗咗佢，然之後一嘢就食穿咗呢一粒。咁我當時我真係攞100咁啊掛咗喺呢度嘅，呢度啦，呢個位啦。咁我應該係5分鐘就入咗嘅，我應該係琴晚就手多，
我應該就呢度掛咗，跟住因為時間咧，我就唔想再理佢啦，我就推咗，今日打咗我個 risk free，打咗我 risk free。我呢度咧，我見到呢度有粒禁區啦，咁我就即刻推咗佢啦。咁如果唔推咧，就可以就識得翻上去啦。不過唔好呢個唔緊要，呢個快打啫。最緊要我覺得 set 定個圖，大圖為4小時咧，佢應該未必會收得穿呢粒禁區嘅，真係可能咁行呢一段咧就好啦。咁下個禮拜如果咁樣做咧，就更加好啦。佢做到一個底俾你，呢下未必係，當然佢都可以係咁樣嘅，咁樣再收大力，咁樣再收咁樣上都得嘅。咁啊，我覺得呢一個後者呢一個走法就更加靚啦。呢個唔係冇，但係我覺得未必係咯，未係咁樣咯走法咯，就係咁啦。所以我覺得係值得關注，值得關注，即係呢種動能都值得騎嘅，值得騎。你買跌都要過翻呢啲區域啦，呢啲區域啦，因為佢真係可以繼續唔知深烤翻嚟呢度繼續震上去噶嘛，即係翻嚟呢一個上行震盪，繼續慢慢同你震都可以噶嘛，就係咁咯。啊，我都可以留意下呢一個英鎊兌日元，就係咁啦。有咩 comment？